大家好，我嘅名叫做張登娜，我今日教大家照一個東南西北，第一段用一個鉛筆同埋一個紙，用乜顏色都得㗎，但係你哋咧就一定要用擦膠喎，我唔使係因為我識。首先我要摺咗紙先，嗱，我喺地下度摺。好簡單，摺咗個三角形先。係咪摺一個三角形咧？跟住摺另外一個三角形啦，係咪咁啊？但要搭翻開，用另外一邊咧摺另外一個三角。但係會見到一條線喺中間嘅喎，大家試下做啦。係咪有兩條線啊？跟住佢咧，兩條線就整嘢啦，摺去呢一邊啦。係咪摺咗一下啦？要摺晒所有角落頭，去個中間一個度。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點摺都得㗎，我就會咁樣摺啦。等佢摺晒先得㗎。係咪摺咗啦？但係呢度仲未摺啊！大家要摺埋咧，係咪？跟住咧，係咪都要再做一個正方形咧？係咪咧？係咪啊？但係後邊唔係一個正方形，但係摺紙就係要一個長方形咁樣摺嘅。1、2、3，係咪摺咗啦？跟住摺埋另外一邊摺咗咯喎，跟住喺後邊度摺多一次嘢，跟住就嚟完成㗎啦。但係最後嗰陣時候咧，我就繼續教你㗎。或者可以寫一啲心心上去，送俾媽咪，跟住入邊寫住一啲 I love you，唔需要一定要心心嘅，唔需要一定要東南西北字㗎。所以繼續摺嘢啦，開始摺嘢。下次你啱啱咁樣摺晒所有邊，係咪所有都摺晒啦？係咪啊？跟住仲有一個正方形喎，但係唔成嘅就嚟，但係仲要摺下喎。跟住咧要用下個嘴嘅呢一個，擺定兩隻手入去。跟住你嘅東南西北就完啦，得啦。攞點合埋點生都得，同攞油顏色嘅，可以變嚟佢做貓貓嘅。但係我仲唔咁，我就會打翻開，
話睇嘢先。我話睇。轉頭先見，都唔好啦，而家見住先啦。嗱，我會想整一個小貓，但係唔係而家喎，我畫咗嘢先，畫咗眼耳口鼻嗰啲先。係咪啊？跟住咧，我哋開翻佢出嚟，係咪見到？哦，但係我今日唔係真係咁教東南西北喎，係咪咁啊？但係起碼調節咗啊，唔緊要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啊，我調轉咗咋，或者我唔整東南西北啦，你哋自己整東南西北咧。你記得我之前嗰啲嘢噶嘛？同埋拜拜，有個 channel 就完啦。